話你都唔信啊！呢套房，我哋先睇格局式，你再估下幾大面積嘅。入門左手邊啊，有個入戶花園。咁呢間會係南北通對流嘅喎。啊，睇埋呢個廚房。廚房咧就細啲，但係都 OK 嘅。啊，咁廳咧佢都有3.8米嘅開間。我哋睇下呢個陽台，望小區嘅，喺小區中間，你就即係屋企有老人家咧，就唔使話怕嘈。我哋睇下呢度有間房，對面仲有間，即係你可以感覺到呢個房間咧就唔會話逼。睇埋呢度洗手間，呢個仲有一間小朋友嘅，呢間咧就主人房啦。咁我哋都體驗啦，就4房加埋入戶花園嗰間一間，咁你想做書房都可以瞓人都得，咁就5間房。咁最得意就係呢度啦，即係你入門口咧，人哋嘅入戶花園咧係屋入邊嘅，但係佢呢一間咧入戶花園係喺門口嘅，咁即係你估下呢間房有幾大面積？同你講啊，120個方，5房南北通對流，加埋門口嗰一間入戶花園。咁如果有興趣嘅，聯絡我，係咁，拜拜。